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ECVWeb Channel。適逢拍片當日係我另一半生日，而之前有一個網友就私信我，極力推介我一間性價比好高嘅 Omakase， 位於深圳大旗苑站嘅 KK Mall 裏邊嘅，所以就慶生之餘就順便拍埋片分享俾大家睇下係咪咁高質。喺介紹餐廳之前啦，如果你係第一次嚟睇我呢個 channel 嘅話，我呢個 channel 係會介紹一啲好玩、好食或者好服嘅餐廳嘅俾大家。如果你都想睇到更多唔同嘅餐廳地方分享嘅話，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叮叮鐘啦，我一有新片就會立刻通知到大家噶啦。今次網友介紹嘅餐廳名字就叫做壽司廚小智。佢哋除咗喺 KK Mall 之外喺深業上城同埋深圳灣萬象城嗰邊都會有分店嘅。詳情可以去翻大眾點評 search 翻小智壽司廚就可以噶啦。如果喺羅湖口岸過關就坐1號線，幾個站就到大旗苑站噶啦，非常方便。咁如果喺福田口岸就要搭去會展中心，再轉4號線咯，咁都係幾個站就到噶啦。呢一個 KK Mall 商場都係我第一次嚟嘅，感覺都幾大幾新，幾好行。見到有費大廚之外啦，仲有之前介紹過食脆魚片火鍋嘅脆先生啦，另外仲有一間一直都想試嘅叫做義和亞苑，專食片皮鴨嘅，有機會都會拍片分享俾大家。另外仲有好多商店例如 Uniqlo、Nike 等等等等。講翻今次介紹嘅餐廳先啦，佢哋有2種玩法嘅。第一就係 Omakase 廚師法版啦，第二個玩法就係散叫刺身壽司咁樣。咁坦白講散叫嘅價錢就唔係話真係好平嘅，對比內地嘅水平。但係如果同香港嘅一啲高質嘅壽司店嚟講咁性價比都係算幾高嘅。咁究竟佢哋嘅質素能唔能夠同香港嘅壽司鋪相提並論呢？大家可以一齊繼續睇落去啦。咁我都好想講錄呢條片嘅時候我都好掙扎嘅，究竟出唔出？因為我好擔心越多人知呢間鋪頭嘅時候下次我再嚟嘅話可能要排好長好長嘅隊。因為我真心覺得呢一間店嘅壽司同埋佢哋嘅魚係非常之新鮮，性價比係超級高。而我已經計劃緊喺復活節嘅期間會帶埋我啲屋企人一齊上嚟去再食呢一間鋪頭。希望到時唔使等太耐啦。因為介紹我嚟呢間餐廳嘅網友同我講，上次佢去係等咗成個半鐘先有位。先講餐廳嘅營業時間先啦。咁佢哋係分咗2輪嘅，就係午餐就由11點半至到4點嘅，中間就有個半鐘落場啦。咁第2輪就係由5點半食到9點半嘅。咁今次我去到就係5點差唔多搭4度啦。咁我就等緊第3張台嘅，面積就唔算話好大，咁大約就坐到20人度啦。座位設計就同大部分嘅 Omakase 餐廳一樣噶啦，都係圍住廚師坐嘅。今次我哋就揀咗佢哋嘅 set。叫做月啊，咁298蚊人仔1位嘅，咁包啲咩就有8罐壽司啦，油甘魚刺身2件啦，機煮鮑魚、魚生當、甜品等等等等。其實除咗298呢一個 plan 之外咁佢哋都仲有228同埋598嘅。不過我就覺得性價比嚟講298應該係最高嗰個，所以我哋就揀咗298。另外我哋都額外叫咗2-3件壽司嘅。正如片頭都有講到，佢哋除咗 set 之外都可以散叫嘅，而佢哋嘅種類都算係幾多嘅。佢哋會有一部 iPad 俾你揀壽司再落單嘅。當然啦，如果你想加單嘅時候都可以直接同你面前嘅師傅講話你想食啲咩，咁佢都會即刻整俾你，咁好個人化嘅。一齊嚟望下張單先。除咗個 set 已經包嘅茶碗蒸啊、鮑魚同埋油甘魚刺身之外另外嗰8款嘅壽司都係廚師自己發辦嘅。咁見到除咗基本一定會有嘅中拖羅啦，同埋鵝肝手段之外亦都見到佢包咗當日空運過嚟嘅小竹蛤呢種魚我都係第一次食嘅，所以就唔使擔心話我叫咗 set 咁師傅就會俾一啲行貨我哋，咁就唔係嘅。咁除咗一啲基本會有，亦都會俾一啲特別嘅當日空運到嚟嘅魚俾大家品嚐嘅。呢一類廚師發辦嘅 Omakase 餐廳喺香港我都食過幾次嘅，咁我自己都幾中意食，原因係可以真係坐喺啲師傅前邊去睇佢哋去處理啲魚啦，點樣去切啊，點樣去整一嚿壽司我係睇得好賞心悅目嘅。除咗可以望到佢哋點樣處理啲壽司之外另外仲有一樣嘢我都係覺得幾欣賞嘅，就係可以同個師傅有交流。就例如佢每一次處理一件壽司之後交上嚟俾你佢都會介紹下嗰一件壽司係啲咩魚啊，咩部位啊，我覺得係好賓至如歸嘅感覺。同埋遇到一個係識搞氣氛啊，好有互動性嘅一個師傅就更加可能，如果有飲 sake 啊清酒每一道菜完咗之後都會同個師傅飲翻杯。我覺得呢一種互動性係好好嘅一個體驗嚟嘅。同埋我覺得如果一大班人一齊去食個氣氛仲會更加好。因為每一道菜與菜之間可以多啲時間同朋友傾下偈啊，飲下酒啊，然後又食下嘢啊，同個師傅互動啊，咁我覺得呢一個文化我係喜歡嘅。而睇緊片嘅你唔知你係咪又係同我一樣都係
中意呢一類廚師發品啊、飲下酒啊、同朋友一齊傾下偈嘅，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啊！又或者你哋喺邊度食過啲咩好嘅同類型嘅餐廳，亦都可以分享俾我聽，我下次就去試一試。好啦，唔講咁多題外話啦，分享一下佢哋個 set 嘅食物先啦。咁先介紹一下佢哋嘅茶碗蒸。坦白講咧，我唔係特別好喜歡茶碗蒸嘅，但係咧呢一間餐廳做出嚟嘅水準咧，我係覺得好好味嘅。特別係佢哋嘅黑松露啦，再配埋蛋啦，係特別香同滑。而佢哋嘅海鮮配料咧，亦都好慷慨嘅，有大半隻蝦啦，一小塊蟹柳啦。而個味道咧就唔係好鹹嘅，同埋咧個黑松露咧係非常之香嘅，所以我係俾好高分呢一個茶碗蒸。油甘魚刺身咧就有2片嘅，雖然就唔係話特別厚切，咁但係咧我覺得都 OK， 唔算話好薄嘅，咁味道都好鮮好甜嘅，而口感咧亦都做到入口即溶呢一個境界。機煮鮑魚。咁我自己個人咧就覺得一般般啦，可能因為我唔係太喜歡呢種烹調方式啦，咁我都係中意蒸鮑魚，就比較會爽彈啲。食完幾輪頭盤嘅菜式之後咧，咁師傅咧就開始準備我哋嘅壽司啦。而陸陸續續咧都開始多客人嚟到餐廳啦。咁我哋係5點半入到嚟啦，咁而家咧大約其實都食咗半個鐘鬆啲啦。咁20個座位咧都已經坐咗大半，而本地人咧係佔咗大部分嘅，係得我哋呢一台啦，同埋隔離嗰一台咧係香港人嚟嘅啫，其餘咧都係本地人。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想嚟試一試呢間餐廳咧，我係極力建議大家5點半到就好嚟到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趕唔到嘅，咁盡量都希望係6點前啦。如果唔係咧，過咗6點後咧，基本上都係坐爆，咁就大家就要喺出邊等位啦。而家師傅咧就忙完其他台之後咧，就開始準備我哋嘅壽司啦。咁咧首先出場嘅咧就係拖羅中福壽司。佢哋嘅米咧係用咗日本米啦，同埋咧用赤醋嘅方式去烹調嘅。咁我係最喜歡赤醋米呢種壽司嘅，所以咧係非常之欣賞佢哋。同埋佢哋嘅拖羅咧個厚度咧都係剛剛好，都算厚身，係入口咬2下就即溶嗰種級數咯。中意食拖羅嘅朋友一定會滿意。第二件咧就係昌魷魚啦。咁我自己就麻麻地鮮魷魚嘅。咁不過師傅整呢一嚿咧，味道都幾唔錯。咁佢都會搽咗少少豉油，同埋裏邊都會有 wasabi， 所以基本上都唔需要點豉油 wasabi 食都已經好夠味。同埋我想講呢度所有嘅壽司飯咧都係手挖，咁所以呢一度係加分位。第3件咧就係油甘魚壽司啦。咁雖然頭先咧就已經食咗佢嘅刺身啦，但係咧我反而覺得佢配埋壽司飯咧係2種唔同嘅口感，配埋飯係好味好多。同埋師傅係好慷慨，每一件魚嘅厚度都係非常之厚。第4件壽司咧就叫做小竹甲啊，係當日嘅 special 嚟嘅，即係當日空運到店嘅。咁咧我係第一次食呢隻魚啦，不過我食完之後覺得係非常之 creamy， 吞完之後咧個口腔仲有大量嘅魚油香味啊，係大癲啊，好震撼。第5件咧就係比目魚加裙邊。咁我自己都幾中意食比目魚嘅，咁所以我係幾中意呢一嚿壽司。咁同埋佢個裙邊咧都有用火槍輕輕辣一辣，有個窿邊嘅效果，呢個配搭係非常之特別。第6件出場咧就係佢哋嘅蝦壽司啦。咁咧你望一望隻蝦，佢個特別之處咧，佢係灼熟咗先嘅，並唔係好似一般嘅生蝦，咁所以都幾特別，口感亦都不錯，同埋佢個 size 都夠大。師傅而家咧就開始準備我哋嘅鵝肝手卷啦。咁先用火槍去整熟佢先啦，然後咧就包埋啲壽司，再加塊紫菜咁上嚟。咁我好想講咧，呢一個鵝肝手卷係我今餐之中最滿意嘅一嚿，因為咧係非常之好味，佢燒得夠燶啦之餘啦，同埋係嗰個鵝肝嘅味道咧係徘徊咗喺我嘅口腔內好長好長嘅時間。而我呢一個係唯一一樣係有 encore 嘅壽司嚟嘅。大家嚟幫襯嘅話咧，記得一定要嗌呢一個鵝肝手卷，係本人十分推介，極力推介。之後咧呢一嚿咧就係海膽油甘魚壽司，咁咧淨係嗌咗一件俾我另一半嘅，佢咧就好中意食油甘魚同埋海膽，咁所以就特別 order 俾佢食，咁佢都話係好鮮甜，海膽都唔腥，好好味。咁喺我而家剪緊片兼錄音嘅時候，先發現，咦，明明係有8嚿嘅喎，個餐就點解好似得7嚿嘅咧？跟住開始就同我另一半喺度諗啦，就發現真係少咗一嚿。不過諗翻轉頭，當時都食得好飽啦，所以就冇去諗係咪真係少咗嚿。所以呢度咧都想同大家講聲，如果下次你哋嚟嘅時候咧，睇清楚張單，計清楚係唔係真係齊咯。Anyway，
呢一個麵豉湯都足料嘅，味道都 OK， 正常發揮。跟餐咧，佢都會有一個海鮮檔嘅。咁啊，開頭我都好擔心，死啊，仲有一個海鮮檔，我驚食唔晒喎。但係一送到嚟咧，我就覺得佢係一個 mini 版嘅海鮮檔，份量係剛剛好啊。同埋咧，唔好睇佢好 mini 好就真，其實佢裏邊嘅海鮮啊、魚生啊都係份量十足嘅。甜品咧，佢哋就有兩款，一個咧就係抹茶布甸，另外一個咧就係士多啤梨雪糕。咁士多啤梨雪糕我冇影到啦，個綠茶都布甸都幾好嘅，唔係話特別甜。個士多啤梨雪糕就正常一般雪糕咯。咁喺言閒間咧，同師傅講我點解會上嚟啦，因為係另一半生日啊嘛。咁佢知道我另一半生日咧，就即刻叫廚房準備咗碗長壽麵，就送俾我哋嘅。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咁同埋好多謝佢哋啦，送呢個麵俾我哋。雖然味道就淡咗少少，不過免費就不能要求太多啦。餐廳嘅食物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咁咧講講 total 使咗幾多錢先啦。咁埋單咧就係760蚊人仔嘅。咁我哋額外咧就叫多咗4件壽司手卷啦。咁另外我都飲咗3罐啤酒嘅。咁價錢懷些，我就覺得超級抵啦。完全係覺得係以幾百蚊嘅價錢咧食咗2000蚊嘅質素，同埋餐廳環境都算企理乾淨啦，座位都好舒適嘅，真係冇得輸。絕對會係我長期嘅 top list 裏邊，一定會翻出再翻出嘅其中一間餐廳。影片就嚟到呢一度啦，再一次多謝大家收看到嚟呢一度。中意我呢一條片嘅話，麻煩你撳個 like 俾啲支持我啊，同埋分享埋我呢一條片去你哋嘅社交平台上邊，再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叮叮鐘，咁我一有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